大家好啊！今日我哋會一齊去一個非常夢幻嘅地方 Snowdonia National Park，同時體驗一條超過100年歷史、極具英倫浪漫風情嘅登山火車 Snowdon Mountain Railway。而我哋嘅旅程就係由威爾斯北部嘅海邊小鎮 Llandudno 開始。我哋冇揸車，由 Llandudno 出發，大概就係搭1個鐘頭嘅巴士去到第一站 Bangor， 之後喺 Bangor就轉另外一架巴士，再搭大約40分鐘左右，就去到 Clanberis。火車嘅運行時間就每年嘅4至5月春天開始，直至到每年嘅9至10月，差唔多秋天尾啦。火車飛就係預售3個月嘅。由於火車班次好少，座位亦都好少，所以火車係好快滿㗎。所以如果大家知道幾時會去，最好就一早上去訂定飛。如果唔係，就會白行一趟。我哋當日就係買咗9點半嘅蒸汽火車班次，而根據購票資訊，我哋係需要喺火車開車之前45分鐘去到 Clanberis， 去嗰度登記我哋嘅飛同埋攞位嘅，所以即係話我哋8點45分就應該已經要去到 Clanberis 啦。計翻轉頭，我哋由於冇揸車，由 Llandudno 出發啦，所以我哋當日6點鐘就出門口，然後就搭6點20分嘅 Arriva Bus 去到 Bangor。去到 Bangor 就大概係7點半，然後我哋就轉 S2 巴士去 Clanberis， 去到 Clanberis 大概就係8點35分，同購票資訊講嘅8點45分鐘之前去到就啱啱好啦。Clanberis 就係今日重頭戲登山火車嘅出發點，亦都係 Snowdon National Park 嘅門口。呢度就係登山火車嘅入口。嚟到呢度第一件事就係要去遊客中心攞飛。呢度會有餐廳，有 cafe， 所以如果未食早餐嘅，嚟到呢度先買都可以啊。去到月台，你會見到今日嘅 Snowdon Mountain Railway 登山火車㗎喇。我哋今次就一早上網買咗呢個蒸汽火車嘅車飛。呢個蒸汽火車就係一個好經典嘅設計，得34個座位。之前去攞飛嘅時候，佢就會已經幫你劃咗位，上去嗰程同埋落去嗰程都係坐返同一個位㗎，而且係對頭車嘅設計，所以上車嘅時候可以同對面嘅乘客打個招呼，因為回程嘅時候佢仍然都係會坐喺你對面㗎。火車離開咗 Clanberis 之後，就會開始慢慢攀升上 Snowdonia 啦。我哋上去嘅時候，雖然天氣唔係太好，但係都見到山谷其實好靚，側邊亦都有好多羊仔行嚟行去啊，食草啊咁樣。沿途亦都有好多行山人士喺度爬升㗎喎。咦，我哋轉眼間已經嚟到 Halfway Station 啦。嚟到 Halfway Station， 即係話我哋嚟到鐵路嘅中段啦。嚟到呢度，火車會加水，然後可以繼續有蒸汽行到上山頂。喺呢個站，我哋就見到一架迎面嘅柴油車，佢就喺山頂上面運返一啲垃圾桶落去下邊 Clanberis 嗰度。轉眼間，我哋又去到下一個站就係 Clogwyn 啦。呢度我哋已經上到2556尺咁高啦。Clogwyn Station 如果喺春天嘅時候，其實呢個就已經係終站噶啦，唔可以再上噶啦，因為山頂就會鋪滿樹。嚟到呢度，大家見到啲霧就知道我哋其實已經上到好高。我哋喺度停嘅時候，又見到迎面又有一架對頭車落緊嚟啦。見到佢行得咁慢，不如我哋快少少睇下佢嚟做乜先。
GWS 啊，GWS 係威爾斯一間液體廢物處理公司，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一條火車軌除咗可以車遊客上去山頂觀光之外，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運輸作用。頭先有講過，火車軌一路經過好多好靚嘅山谷，呢個就係表表姐啦。佢呢一個湖好似一塊鏡咁，係咪好靚呢？過咗嗰個湖之後，我哋已經進入深山啦。其實係好高好高嘅山頂上邊，所以呢已經係好大霧，乜嘢都見唔到啦。好啦，我哋已經嚟到 Summit 啦。呢度就係 Summit Station 啦。呢架就係我哋頭先搭嘅火車。因為上到嚟嘅時間都仲係早10點半左右，所以仍然好大霧。行入入面就係呢一個玻璃建築物，係英國最高海拔嘅遊客中心嚟㗎。遊客中心入面好暖，所以落咗火車之後，雖然好大風，但我哋一行入去，成個人都暖晒。入邊亦都有小賣部，亦都有紀念品中心。記得唔好錯過喺度買張 postcard，用翻呢一個郵筒寄翻俾自己啊！呢個郵筒寄出去嘅 postcard 係會有 Snowdon Summit 同埋 Snowdon 嘅標誌㗎，好有紀念價值㗎。穿過遊客中心就會見到上 Summit 嘅路。如果好天嘅話，你會望到四面八方冇遮擋嘅山谷，成個 Snowdonia 國家公園一眼望晒。但係好可惜，因為我哋係搭上晝車啦，嚟到嘅時候霧未散，咁所以我哋就只係見到白蒙蒙嘅一片。有睇過上一條我哋去 Conwy Castle 嘅片，就應該知道呢一條路我點會上去啊！嚟到呢度，我當然同 Leo 講，不如你上去啦，我返遊客中心先，拜拜。所以之後嘅事我就乜嘢都唔知啦。當然我亦都要介紹一下，呢個就係 Snowdon 嘅地標 Trig Point。當我喺白蒙蒙嘅山頂行緊返落去嘅時候，我就喺遊客中心 shopping， 買咗張卡寄咗，然後我哋就夠時間上返車返落去咯。喺人生入面，有啲旅程我哋係要努力咁樣行，有啲旅程你係可以靜靜坐低，慢慢去感受一下，睇住出邊嘅世界係點樣改變。喺火車入面，我哋望出去見到好多行山人士好努力咁喺出邊一路向上行，而我哋就喺火車入邊靜靜咁樣坐低，由湖邊出發，穿過森林、山谷，一直上到山頂。沿途除咗見到好多行山嘅人，亦都見到好多攝影愛好者，同埋啲動物一樣，其實佢哋每個人每一個生命都係用唔同嘅方式去欣賞同埋去享受呢一個山帶俾我哋嘅所有平靜同埋感動。1個鐘頭嘅回程火車，我哋轉眼間又返去 Clonberris 啦。沿途我哋都係搭返巴士返 Llandudno。呢間餐廳我哋係亂入嘅，餐廳名叫做 The Abode。Google 評分4.9， TripAdvisor 5粒星滿分。大家睇下我哋食咗啲乜嘢，我哋自己就好滿意啦。雖然食完之後好飽，但我哋都追加咗一個是日甜品，好滿足，好滿足。今日嘅行程雖然好早已經出發，但係俾到我哋一個好平靜、洗滌心靈嘅感覺，所以我哋真係好鍾意 North Wales， 亦都好鍾意 Snowdon。雖然嗰程火車真係好貴，但係我哋覺得十分之值得，亦都唔介意再嚟。下次希望 book 到下晝嘅火車啦。好啦，條片嚟到呢度又完啦。我會將 Snowdon Mountain Railway 嘅連結放喺資訊欄，另外亦都會將巴士資訊都放埋喺資訊欄，等大家可以做個資料搜集。辛苦安排咗呢一日嘅行程，之後嗰日我哋就跟 local tour 去 Anglesey。大家記住留意我哋出片嘅時間啦。
Goodbye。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啊！下次見啦，拜拜。